Andy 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咧係西沙嘅 CLS 近期熱爆嘅樓盤。咁呢一個咧係1A 期嘅單位嚟㗎。咁呢個單位咧都係啱啱收樓啦。咁入門口呢啲位置咧，發展商已經送埋雪櫃啦。呢邊亦都做咗啲櫃啦，你可以放鞋啊，收納空間都比較多嘅。咁呢個單位係302尺一房嘅單位。再嚟右手邊呢個位置咧係廚房，廚房呢度咧設備就一應俱全㗎啦。其實呢啲位置咧就有雪櫃啦、電磁爐同埋焗爐。呢個單位咧就送埋全屋嘅家私㗎。咁呢個位置咧有張餐台啦，另外有張3人嘅梳化嘅。呢個位置咧係露台啊，方向方面咧就西南方向，景觀咧都非常之開揚啊！呢邊主要望翻外園景同埋山景嘅。咁個景觀咧呢邊就永久景啦，前面就唔會再起嘢噶啦。咁呢度亦都送埋個電視機櫃嘅。再嚟睇埋我哋呢度個房先啦。佢呢個房咧係套房嘅設計啊。咁浴室咧就喺個房入邊嘅。咁呢個交樓標準啦，呢個單位一房咧都仲有窗嘅，可以係光廁嚟嘅。另外呢邊咧發展商亦都送埋啲衣櫃啊，同埋雙人床嘅，景觀都係一致啦，望翻內園嘅景觀嘅。咁最近咧，聽日啦就已經開賣係2B 期啦。咁大家如果對西沙大家對 CLS 呢個單位有興趣，留言分享或者點讚。